我哋今日講一講伴隨住人一生嘅一樣嘢，情緒。喺人生入邊咧，或多或少咧都經歷過俾人用惡毒嘅語言去傷害啦，被最信任嘅人背叛啦、拋棄啦，呢啲心靈上面磨滅唔到嘅傷痕。咁但係咧，往往喺我哋嘅教育裏邊咧，呢啲事情對我哋造成嘅情緒咧，就應該要壓制住啦、忍耐啦，當睇唔到。咁雖然咧講下講話冇事嘅過咗去啦，但係其實心裏面咧依然係有條刺，令到我哋咧焦慮啦、抑鬱啦、失眠。咁情緒咧對於中醫嚟講咧，先至係最需要俾人睇見嘅一件事嚟㗎。中醫咧有句古語又話咯，百病生於氣。喺呢度嘅氣咧唔係好抽象嘅玄學，而係咧生命空氣嘅流動嚟嘅。咁當氣運行得暢順咧，人就自然心平氣和啦。咁但係如果氣滯，啲氣行唔通啦，人就會鬱悶啦、心煩氣躁啦。咁跟住就會冇胃口啊，或者暴飲暴食，成口生晒痱滋或者生暗瘡，甚至去到一個地步咧，掙扎咗好耐啦，無啦啦就會爆喊，完全對生活提唔起興趣。咁呢啲咧，我哋就係我哋嘅情志內傷啦。咁究竟咧情緒係咪我哋個腦出現咗問題呢？其實唔係嘅，情緒咧係提醒我哋身體唔舒服嘅一種方法。咁身體唔舒服咧，就容易造成我哋情緒波動啦，而情緒波動咧，亦都會容易引起我哋身體各樣嘅唔舒服嘅。咁就好似我哋感冒病咗嘅時候咧，就會容易對一啲問題比較敏感一啲。咁所以咧，我哋係時候要放低咯，好好睇一睇自己啦。對中醫嚟講，心靈同埋身體從來都唔係一件分開嘅事嚟㗎。針灸、草藥、茶飲係一個令到身體可以重新流動嘅一個方法。咁但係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學識得俾自己喺呢一個匆匆忙忙嘅人生裏邊咧，留翻少少 me time，可以自己去睇下風景啦，同動物玩下啦，敷個靚靚嘅 mask，跑下步、游下水，嘗試將自己條路行翻出嚟。咁雖然話外在嘅環境未必可以改變得到，咁但係我哋可以喺日日呢一個規規矩矩嘅人生裏邊加翻少少新嘅嘗試，去改變一下自己，因為呢一個係你只有一次嘅人生啊！我咧一路都好中意 Patch Adams 講嘅一句說話 ：You treat a disease, you win, you lose. You treat a person, I guarantee you, you'll win, no matter what the outcome。所以咧，我哋中醫咧唔係淨係睇病噶，仲要係睇人。所有嘅經歷咧，都係為咗成就更加好嘅你。要真正咁樣去好返咧，唔係等於冇晒情緒，而係識得同情緒去共處，容許其他人做自己，亦都容許自己做返自己。咁我哋下次繼續講透中醫知識。